咁我係嚟自加密愛禮信嘅 Sunny 啦。咁今次嚟呢一個活動係因為老師推介我嚟啦。咁又同我講一個領展嘅中學獎學金啦，咁就叫我去試下參加下呢一次嘅活動。咁點解你決定好啦，佢揾你，然後你決定嚟參加咧？因為呢一次嘅活動咧，咁其實佢係有鋪翻一個金額咁俾佢學一啲新技能啊，或者去 explore 你自己一個可能你自己潛在嘅潛能咁樣啦。咁我就覺得我而家係仲有好多嘢需要改進啊，好想有好多嘢去認識、去了解或者去深研一啲嘢。咁我就覺得呢次機會可以好似一個幫助咁樣啦，咁就去幫助我去睇呢啲我要深究嘅嘢咯，係咯。咁你參加咗啦，你有冇啲咩比較難忘嘅經歷啊？係可以分享？其實係有嘅，好似今次 workshop 咁啦。咁其實我係冇 expect 到大家可以喺咁短嘅時間入邊就可以由本身一開始咩都唔認識啦，去到去慢慢了解對方啦，再去到分享自己嘅感受啊，或者係一啲見解啊咁樣嘅。咁我覺得其實係一種好神奇嘅感覺，因為你喺可能始終出邊社交啊，你多數會對一啲人會好有戒心，好有一啲唔知想點，即係會有少少界線咁樣啦。但係喺呢度咧就好似將嗰啲嘢拋開咗，就純粹係一個去大家好多個唔同好有才華嘅年輕人啦，咁樣就去分享自己嘅所見所解咯，係啊。咁你覺得呢一個計劃對你自己個人成長有冇咩影響或者有冇咩幫助？其實喺頭先嘅過程入邊咧，我個導師同埋佢哋咧都係去探討緊一個問題嘅，就係如果有次喺呢個 AI 時代有超能力，咁你會揀啲咩咧？咁其實講起超能力，多數大家有個印象就係喂好方便喎，咁其實冇乜缺點啊。但係其實一件事係有好多個角度思考，一件事係好多面性嘅。咁佢哋就即係我就淨係諗到呢個優點啦。但係其實我啲組員係喺度講咗缺點啊，或者其他可能係一啲不便之處咁樣，好似預見未來咁啦。即係佢哋就講咗，如果你可以預見未來，咁你而家做嘅所有嘢都係正確嘅，咁何嘗唔係一種錯誤咧？咁同埋佢哋會話到，如果你預知晒所有未來，你做啱晒所有正確嘅決定，咁可能一啲你平時喺生活嘅小確幸啊，咁你就會冇咗驚喜咯。我就覺得呢一件就其實係一個 inspiring 嚟嘅，就去啟發咗我一個思想，就係其實一件事永遠都唔係淨係得你睇嗰一面，其實可能仲有其他唔同嘅見解咯。咁你頭先有話到你參加計劃，你都係覺得自己好多地方仲想改進咁樣。咁有冇啲乜嘢係你覺得你突破咗啦？呢個位即係你係希望改進而你做到啦？有啲唔同啊？我覺得係多咗去理解同埋聆聽多啲人講嘢，因為喺呢一個頭先嘅即係我叫 group discussion 啦，咁其實喺入邊咧，如果你就係一味喺度自己表達意見而唔去吸收其他人嘅講法，其實你係喺呢件事係冇幫助，因為始終呢一個我哋係要喺一個有限嘅時間去做出一個 presentation 啦。咁你一定係要依靠其他人去俾其他人佢哋讀到嘅見解，佢哋可能所諗嘅嘢去編排，我哋要去點樣 present。點樣去帶出呢個道理，甚至係唔使對白、唔使語言都可以俾其他人去了解到我哋想表達啲咩。咁其實我覺得呢一個就係聆聽咯，就係我之前未必做到嘅，就係先聆聽先去做。就除咗就唔係一味自己喺度講，就係自己做晒咁樣咯。咁你覺得對你個人嘅發展啊、未來啊，有冇咩影響？其實有嘅，因為你頭先我所講嘅思考一件事情嘅本質啦，即係佢嘅多面性啦，或者係聆聽咧，其實都係喺未來可能係社交啊、學業上啦，甚至係你工作上都係好需要幫、好需要好需要嘅一個能力嚟嘅。因為當你如果缺乏呢啲能力嘅時候，你就可能會做錯嘢啦，即係唔聽人嘅 order 去做嘢啦，咁就會純粹就會變咗做你自己表現真係好似你自己做晒咁樣，但係就完全冇理其他人感受。但係其實人呢一個咁複雜嘅生物，其實係需要去思考、去理解，再去互相合作，其實先可以做到1+1大於3嘅，係。你參加咗呢一個計劃啦，對你將來即係有咩嘅諗法、有咩變化啦？咁樣係好啊，嚟好。好，咁我覺得頭先我講嘅聆聽啦，同埋思考事情嘅本質啦，即係一件事嘅多面性啦，其實係喺未來嘅工作啊、學業啊、社交啊，甚至係任何嘅場面，其實都係用得上嘅。因為去聆聽其實係代表你去尊重其他人啦，去理解其他人嘅思想啦。咁其實你係需要呢一種嘅聆聽，先可以去作出一個合宜嘅舉動啊，或者適合嘅舉止咁樣啦。咁其實
從講緊呢個事情嘅多面性，就係講緊可能你去理解一件事嘅時候，你淨係睇到佢嘅優點，或者淨係睇到佢嘅缺點，但係其實你就唔會其實要用其他角度去思考呢件事，其實可能係未必真係咁壞嘅，只不過係你用咗一個相對係比較多缺點啊或者多優點嘅角度去睇啦。咁呢兩個技能，我覺得係喺未來嘅無論係任何嘅場合啊嘅社交，好似我頭先所講啦，任何嘅場合都可以用得上，係咯。你覺得呢個計劃對中學生嚟講，即係你作為中學生，對中學生嚟講嘅意義係啲乜嘢？有呢個計劃？我覺得佢係一個機會啦，咁佢機會去俾你去更加了解自己，去了解更加多你未知嘅嘢。因為其實人嘅思想係永遠都唔會去了解晒所有嘢啦。咁其實係需要去叫做 broaden your horizon 啦，咁就去更加去睇得多啲嘢，咁樣就去。因為當你睇得多啲嘢，你有多啲嘅學識嘅時候，你就代表你係可以有能力去幫助呢個社會啦，就幫助得更加多人啦。即係可能如果你係研究一個心理學嘅，你就可以更加了解一啲人你心入邊諗緊嘅嘢啦。可能好似我頭先咁樣講，我哋去聆聽多啲人，就係去聆聽好多唔同可能弱勢社群，甚至有一啲有幫助嘅人去點樣做嘢，佢哋你點樣做先可以幫到佢哋更加多咯。所以其實我覺得呢一個機會都係一個好寶貴嘅機會，咁去令自己可以增長自己咯，係咯。唔該晒你，首先。好。